咁今日咧準備整一個簡單嘅家常小菜咧，就係葱菜北菇蒸雞。材料好簡單啫，咁咧就有雞啦，有冬菇啦，咁啊有少少葱菜啦，葱頭啦，即係乾葱啦，薑啦，葱啦，同埋芫茜，咁就係咁簡單啦。OK， 咁要準備嘅雞咧，咁首先就要洗啦。咁第一樣嘢做咧就揾水浸住佢，咁啊浸下佢，因為呢隻冰鮮雞嚟嘅，咁所以就揾啲水浸住佢。咁另外咧就加翻少少鹽，大約咧呢個動作咧都要浸佢半個鐘度啦。咁其他材料咧就好似啲葱啊，係啦，嗰啲其他就切到咁就得啦。咁至於嗰個葱菜咧，因為佢好鹹嘅，即係冬菇一樣啦，揾水浸住佢，咁但係浸到佢軟，浸到佢腍。咁個葱菜浸咗半個鐘啦，咁就要將佢切絲啦。咁切之前就整乾佢先啦。冬菇咧都浸咗半個鐘啦，應該腍噶啦。咁咧就亦都係切半咧就可以嘅。咁咧亦都係啦，擎乾佢啦，大約切一半得噶啦。咁隻雞咧浸咗半個鐘頭啦，咁就簡單啦，倒啲水佢啦。咁隻雞我唔會全隻我嚟蒸晒，因為有部分咧我會攞啲骨就會煲湯嘅，咁就所以淨係揀部分肉嚟蒸嘅啫。咁咧要cut開隻雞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嘅，最緊要捉住個背脊，喺個尾嗰個位落去，將刀慢慢介入去。咁咧中間好肥嘅，咁嗰啲肥嗰啲咧就搣晒佢唔要啦，唔要。跟住咧就wing，呢啲肥嘅又係唔好要，好肥嘅。OK， 另外一半就一樣啦。嗱，呢啲雞咧就我嚟蒸啦。咁呢啲咧我嚟整煲湯。好，咁而家咧就準備醃一醃隻雞，跟住蒸啦。咁好簡單啦。加多啲薑啦、葱啦，呢啲放晒落去 ，cornstarch 少少啦，唔使太多嘅。咁少少鹽啦，咁跟住pepper 啦，咁要落啲糖嘅，少少啦，都係大約一個 teaspoon 咁啦，少少啦，大約即係一個 tablespoon 到個半 tablespoon 度啦。咁跟住就蠔油。Oyster sauce 可以落多少少，大約就係羹半到2個湯羹。你可以落呢個花雕，或者可以落呢個，我就落少少雙蒸就得㗎啦。咁少少啦，大約都係一個
teaspoon 至個半 teaspoon 度啦。咁跟住咧就 mix 佢，咁就唔使醃好耐嘅，即係基本上咧蒸之前就已經可以一醃，跟住就轉頭就已經可以蒸啦。咁呢啲譬如蔥菜啦，落埋落去，咁就都落埋落去。咁咧基本上就 OK 啦。移過隻碟度，咁啊盡量將佢咧攤平佢，攤開佢，唔好兩嚿搭住一層過，咁就容易啲熟啦。咁咧就可以去蒸啦。OK， 水滾啦，可以放落去蒸啦。就要 take out 啦，大約10分鐘到啦，呢度10分鐘應該 OK 嘅。好，話咁快咧就夠鐘啦，隻雞應該蒸好啦。咁就個快速檢查，撩一撩中間啲睇睇，啊，搞掂，蒸好。咁咧鋪少少葱，少少芫茜喺面，趁佢仲熱嘅時候，呢個就整完啦。啊，呢一個葱菜北菇蒸雞咧就上台啦。咁我就食飯啦，拜拜。